歡迎大家嚟到郵輪皇后陪大家嘆世界嘅時候啊，先請出繽紛郵輪嘅郵輪皇后 Eo 先。早晨，早晨，各位聽眾朋友你好。嗱，今日咧就雖然有好多朋友放緊假嘅，但係Eo 咧就冇假放喎，因為要推介好多正嘢俾我哋，繼續帶我哋去享受世界。係啦，嗱，今日我哋聽眾朋友放緊假咧，就更加有時間啦，可以慢慢聽我講下。第一咧都要講翻我哋繽紛郵輪嘅名牌產品啦。而家咧差不多成個5月份啦，就係我哋繽紛郵輪嗰個北歐行程嚇。北歐郵輪咧亦都係只有5月份至8月尾先有嘅啫，一年中咧就好短時間嘅。咁當然咧，而家咧就我哋5月份基本上係已經係今年嘅5月份嘅全部售罄，差不多每一個團都係200-300個人咁多嘅。咁亦都好多謝我哋收音機旁邊嘅團友已經報咗名啦，好多謝你哋嘅幫襯啦嚇。咁而家6月份咧，我哋亦都其實都有啲非常好嘅價錢，譬如講3000零蚊已經包船包機包晒稅。記住我哋嘅 promotion， 你買最平嘅 inside 內艙房，我哋俾你住露台房，呢個就係繽紛郵輪嘅承諾，亦都係有承諾埋乜嘢呢？我哋公司會派我哋最資深嘅領隊，我哋全程有岸上觀光團去埋北歐咁多國家，你去俄羅斯唔使簽，我哋幫你做晒簽證，仲有係唔使收費。繽紛郵輪呢，電話號碼係604-249-0022。咁 Eo 啊，你又可唔可以介紹一啲呢？你哋辦得好出色嘅 River Cruise 俾我哋啊？係啊 ，River Cruise 咧而家越來越多人想要噶啦。咁你知道通常揾開我哋繽紛郵輪咁多年部郵輪呢，亦都唔係啲普通遊船客人啦，佢哋已經差不多周遊列過，乜船都坐過啦嚇。咁大船、細船、深船、舊船已經全部坐過晒。咁當然如果我哋係想玩得更加 detail 啲啦，我哋就行翻落。咁行落地團，你知道坐開郵輪嘅人啦，落地團佢哋搞唔掂噶啦，哇太辛苦噶啦。所以 River Cruise 咧就變成個係一個咧 River 上面行嘅一個河上旅遊團。通常咧價錢係好貴嘅，如果兩夫婦一齊去，兩個人咧就真係要使到萬幾蚊美金喎。咁而家咧繽紛郵輪有非常抵嘅 offer。第一，我哋可以以美金加幣1比1嘅匯率，係你做翻加幣嘅 River Cruise 價錢俾你。第二，我哋所有嘅包埋晒嘅團入邊咧，就係等於係有乜嘢咧？好似而家你就算跟我哋一個7天嘅2000幾百蚊，然後咧係包船、包飛機票、包晒所有上岸觀光團、包晒頭尾嘅接送、包晒連船上飲酒 WiFi 都全部包埋晒嘅，咁啊只係2000幾百蚊嘅啫。呢啲係短途。如果你覺得我中意長啲啲嘅15天嗰個 Grand European Tour， 就等於係有無時特登去 Budapest 嗰個咧。而家我哋賣緊2016年嘅行程 Early Bird 啲㗎啦嚇，16年嘅春天嘅行程咧，差不多只需要4600幾蚊，已經係可以有16天嘅 tour 全部包埋，頭尾嘅接送、頭尾嘅飛機票往返溫哥華，所有岸上觀光團每一站嘅，仲有係船上嘅飲酒同 WiFi 全部包埋晒，所以係真係千載難逢啊！啱啱我講到所有銀碼全部係加幣，我哋而家可以1比1同船公司攞到美金加幣1比1嘅價錢俾大家。咁呢啲機會其實唔係好耐嘅啫，咁所以咧就唔係好多時候會有呢啲機會啦。所以對於河道遊輪 River Cruise 有興趣嘅人呢，就一定要快啲聯絡我哋。我哋繽紛郵輪嘅聯絡方法咧就係604-249-0022，打電話或者係嚟我哋嘅鋪頭都得。我哋係大灣地區，你有2間分店嘅，一間呢就係 Richmond 嘅第2個中心，一間係麗晶廣場 Burnaby 嘅麗晶廣場。咁如果我心急啲啊，我想喺今年嘅 summer 就上郵輪啊，咁又應該去邊呢？ OK， 嗱，今年嘅 summer 咧，其實我哋如果係你有留心嗰啲 Alaska 啊乜嘢，你應該發覺Alaska 點解貴過舊年咁多㗎？包括加勒比海咧，亦都係貴過舊年啦，因為其中有一架22萬噸船，今年 summer 完全唔行加勒比海，佢去咗邊呢？就去地中海。而家咧，我哋係地中海8天嘅行程，summer包括6月尾啦、7月份啦，成個8月份都係一樣。而家基本上你跟我哋訂啦，2000幾百蚊包船包埋所有往返飛機票啦，所有稅啦，而且咧繽紛郵輪有好多轉，我哋全部都有華人領隊幫你做埋岸上觀光團，非常非常平嘅價錢。然後咧仲有咧，就如果你買得早啲，我哋仲有免費 upgrade 等佢你。你買內艙，其實你真正住嘅房間唔係英山房間啦嚇，有可能有窗口，有可能有露台噶啦，所以要快啲嚟揾我哋。特別係而家係諗緊今年夏天要帶小朋友們或者啲 teenage 咧，就去咩地方咧？你可以考慮嗰個22萬噸郵輪，全世界最大嘅郵輪，而家去緊地中海啦。嗱，如果咧我哋啲家長聽眾朋友咧，就如果聽到而家咁好、咁靚、咁正嘅消息咧，你再都唔使擔心話小朋友跟住上郵輪會唔會好悶啊？全部老人家啦，唔使，因為22萬噸船咁好嘅船我哋介紹咗啦。如果你要快啲嚟報名啦，真係要快 upgrade 嘅額度有限。嗱，打電話俾我哋啦，604-249-0022。249-0022，咁喺邊度揾到你哋啊？我哋係 Richmond 嘅第2個中心，同埋 Burnaby 嘅麗晶廣場有2間分店，我哋好多位同事喺度等緊你。嗱，只要打到個電話去，揾到郵輪皇后就可以跟佢嘆世界啦。多謝晒你啊！下個禮拜我哋再傾噶咯噃，拜拜。拜拜。